明日有捱過，等排籌復場從未復原過。冇錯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同大家見到翻上集我哋賀年送舊猴嘅有獎問答遊戲先嘅。嗰個問題咧就係狼隊對曼聯嗰場賽事裏邊，邊位狼隊嘅球員先射入奠定勝嘅一球咧，全取3分呢？答案就係堅尼米拿嘅。冇錯啦，咁熒光幕嘅呢3位朋友咧就係何禮全啦、賴宇正啦同埋陳譚新。就呢3位觀眾朋友咧，就恭喜晒你哋啊！你哋可以得到咧係由綠竹珠寶金行送出嘅進寶足金猴嘅，價值咧就係1100蚊。我哋咧都有專人通知你哋啊！好啦，喂，轉頭翻嚟會有另外有啲精彩賽事送上嘅。玩嘢啊衰仔，玩嘢啊想唔想揾人揼你哋啊？係講笑。其實咧，我哋係代表咗咧，即係萬千廣大嘅球迷咧，渴望咧，你哋兩位可以能夠重新演繹一個2012嘅版本嘅。你先做一次嗰個真實嘅版本嚟聽聽先啦。我哋頭先拍咗㗎啦，已經拍咗啦嚟。其實呢個小要求嚟㗎，其實我哋都想揾機會咧，就咧以正視聽，我哋講翻個正裝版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就咁樣嘅，好嘛？我哋做多次。OK， 5、4、3、2、1 Q。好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同大家翹翻啊上集嗰個送金猴嘅有獎問答遊戲嘅答案先啦嚇。咁啊，咁嗰個問題咧就係問啊，狼隊對曼聯嗰場賽事入面啊，邊位狼隊嘅球員為球隊射入奠定勝局嘅一球咧，而係全取3分？答案就係堅尼米拿嘅。冇錯啦。咁啊喺熒光幕呢3位朋友咧就係何禮全啦、賴宇正同埋陳譚新咧，呢位3位觀眾咧，恭喜晒你哋啦！你哋就可以得到咧就係由綠碌珠寶金行送出嘅足金金猴，價值就1100蚊嘅嚇。嗱，我哋有專人通知你領獎㗎啦嚇。恭喜晒啊！咁啊轉頭翻嚟咧，我哋亦都有精彩嘅賽事送上。好嘢，勁啊！拜拜。